啊，最近睇緊邊隻節目個鬼佬寫，我其中一個咧就可以或者係啊，幾千個嚟㗎？係啊。靚啲仔啫。陣間同你落去坐下浸下腳好唔好？好嘛？啊，嗰個浸唔到嘅，原來佢離個水面都好高嘅。咁解釋啊？咁你先係幾條魚游嘅。喂，呢度望唔望到底啊？望唔到啊，好深啊！好深嘅。望唔望到底啊，爹哋？好深啊！呢度。你小心啲啊，唔該。我圍住掌食咗個攬佢嚟，係咯，佢連續拉筋又拉。多咗咪就係有鉗啊！呢度咧，拍佢先。好開心。好好靚仔，點咗啦？抹下手啦，你可以。佢嗰篇文章好過㗎，嗰個鬼佬寫佢話咧，即係我哋細個可能有一種陋習，原來係好嘢嚟嘅。人咧就話啲小朋友咧食鼻屎。啊！你真係估唔到有咩好處啊？好嘢！佢話點解鼻屎係咩嚟咧？即係除咗鼻屎係啲鼻分泌包住啲塵咧，亦將少量嘅細菌咧就包住佢。咁嗰啲咁嘅咧，即係其實污糟嘅。但係咧就唔係好污糟嘅。即係等佢係啦，抵抗下。冇錯啦，好似人哋打預防針咁樣。佢食落去咧，佢慢慢產生嗰啲抗體，就可以幫佢搞掂。有時即係以前，你啲細路仔污糟糟咧，係話壞事，係未必係壞事嚟㗎。好粗壯啊！就坐低。你太乾淨嗰啲咧，反而係。係啊，啲時經過呢度。你哋都換得係咯，突然間。有浪啊！嗰啲快船咧，嗰快船你整咗啲浪啊！激起啲浪啊！係啦。我冇船過就冇浪㗎啦。咁我哋叫佢呢度暫時唔準洗。呢度太勁。話俾你暫時呢度唔準洗乾。但係呢條航道嚟㗎。梗係航道嚟嘅。個卡係呢條灣仔嚟㗎喎。係咯。呢啲俾人攬住玩㗎。即係浮嘅，係啦，可以浮起一個人。哇！真米㗎啊，蛋哥。哇！要你講下啲。呢個係鴛鴦汽水，有10零米嘅喎。哇！仲正過浮啊！係咪好正咧？舒服好多啊！啊，未玩過啲咁嘅浮橋喎。講熱身添喎。得啦。有咩事翻去跳人救我啊！我一定跳落嚟救你嘅，不過唔知幾時啫。咩我都唔識救你。有人救我啊，阿哥！哇，都幾千個人睇佢10尺到㗎咋？呢條嘢你呢條啊，有。可以浮起一個人，你就可能浮起兩個。我都唔識游。有浮橋啊嘛。嗱，你頭條就唔得，又咪救生衣。不過你上個禮拜我老婆都係咁樣着件救生衣落去嘅，佢從冇落過海嘅。嗰個咩？啲膠袋啫。好啦，食嘢啦我哋。抹可以消毒手。阿英埋我哋鴛鴦汽水啫，你哋食啊！哇！好啊！嗰條嘢好啲，嗰條嘢係啦，好正㗎。有浮起成個人㗎，我走得，有條嘢得㗎啦。啊，好清佢，成隻腳都睇晒，有浪。哇！好大啊！好大浪啊！哇，唔係大浪咩？啱啱有隻快艇過啊！又有。係啊，實有。浮起一個人㗎，你抹下手出嚟喺度。我係得隻煙，唔見得隻秧喎。阿張，你驚唔浮？俾個攞條你玩啦。老頭嘅秧。一條都浮。